大家好，今次嘅營商以教學短片呢，就會全面講解下匯入貨品嘅試算表嘅。咁為咗方便了解呢，咁我就喺而家呢個試算表呢，用咗一啲嘅顏色去區別咗佢嘅功用啦。咁首先我哋就會見到有3欄係用咗粉紅色嘅去區別佢嘅。咁呢3欄呢，分別就係 item code、item internal name 同埋 item printer name 嘅。咁咧，首先講下 item code 啦。其實呢個 code 係最重要啦，因為咧，呢3欄資料咧都係必須輸入嘅。咁 item code 咧，佢咧你再喺度打嘅時候咧，咁佢個 code 咧一定係要獨一無二嘅，佢區別翻你嗰個貨品啦。咁例如我而家打一件貨品，我係買一個嘅聖誕套裝嘅，咁我就可能會打翻個 item code 俾佢。開頭我可以用英文啦，用加啲嘅字母去區別佢，就叫做 CP。跟住你就可以再加翻一啲你自己編製嘅曲啦。咁我就當用今日嘅日期啦，就用呢個嘅110912咁樣，再加翻後面3個字母。咁留意翻啦，個 item code 咧，如果就有一定嘅大概13個數目字之外就會最好啦，因為如果過長嘅話，可能你搜尋嘅時候咧都會複雜啲啦，或者耐啲咯。咁我哋喺 internal name 嗰度咧，呢一欄係有咩用嘅咧？就係當你描述呢件打呢件產品嘅名上去啦，咁但係個名咧淨係俾你嘅公司嘅同事睇翻嘅啫。咁可能我就咁簡單打 Christmas package 2011咁樣嘅，咁佢主要有個太陽花蠟燭，咁我打翻 sunflower 去區別佢啦。咁隔離嗰一行又有咩用呢？ item printer name， 咁就係當你嗰啲嘅俾你嘅客人睇啦，咁可能你咧會打俾你客人睇到個名叫做2011 sunflower 嘅 candle 啦。咁至於隔離呢個 part number 咧，咁其實係如果一啲嘅物件，好似組合櫃呢啲，咁佢有其他嘅零件咧，咁你都可以打翻個 reference number 喺度。咁如果冇嘅話，就唔需要打啦。咁至於 barcode 呢一行咧，咁其實我哋啲客人咧，你可以打翻咧自己嗰啲嘅 barcode 上去啦。根據翻原本你嘅 barcode 啦，咁如果你冇唔緊要嘅，咁我哋嘅 system 咧都可以幫你 jam 到一啲嘅 barcode 出嚟俾你嘅。咁如果你本身係有 barcode，咁你預翻大概13個位嘅 barcode 啦，因為一般嚟講零售行業咧大多數都係大概用13個位嘅 barcode number 嘅。咁去到 F column 啦，咁我就叫 long description 啦。long description 其實講啲咩嘅呢？就係可能你有更加多嘅嘢想形容嗰件產品，但係你個名又打唔晒，咁你就可以打喺呢度啦。咁可能佢嘅嗰個 sunflower 嘅 candle 呢，咁我哋可能打翻 sunflower candle，有呢個嘅香味喎，有呢個有埋呢個嘅百合嘅味道啦，我哋打翻個香味上去啦，寫翻啦，或者係咁可以話翻俾客人聽啦。咁佢有百合花嘅香味啦，咁同埋咧佢仲可以打多啲少少嘅內容啦，就係可能你可能話俾佢聽係seasonal 嘅 package 咁樣咯。咁至於 remark 啦，remark 打咩內容好咧？咁我就或者你可以打翻啲條款啦，可能就係呢個係因為seasonal 嘅 package，咁就唔可以 refund 啦，唔可以 refund，同埋或者打一啲嘅remark 啊，例如你哋公司產品係 make in 邊度㗎，make in France 咁樣嘅都可以嘅。
至於 H 同 I 呢兩個 column 咧，如果你有用到我哋嘅系統，管理你嘅生產咧，咁呢兩個 column 就會有好大嘅作用啦。咁我哋稍後都會喺其他嘅教學短片嗰度咧，有得知道翻呢兩個 column 有咩用嘅。咁如果你係要生產嘅產品咧，咁你可以打翻 Y 啦。如果唔需要經過你生產咧，一翻嚟買翻嚟已經成品，你可以打翻個 No， 呢個都係打翻個 No 咁樣咯。咁好啦，我哋去到另外淺藍背景呢幾個 column 咧，究竟係要做啲咩嘅咧？咁其實係放翻一啲有 Moses Lab 嘅網上商店嘅人咧，去睇翻啦。咁 show online from 即係話當我匯入呢件新嘅產品，我想幾時喺上網就可以俾人哋睇到咧？咁我呢個係 Christmas package 咯，咁我當然就想12月嘅時候俾人睇到啦。咁我假設12月1號，咁我打翻個日期嘅格式，先打日子，再打月份，再打年份。咁可能我10月已經 ready 好想 import 呢個資料嘅，咁我就可以 set 個日期啦，set 到12月1號咧，咁佢就會自動喺個網上面可以睇得到噶啦。咁因為呢個我係 package 啦，咁我就想擺到12月30號，佢就唔會再喺個網上面出現。咁我就 set 翻日期啦，又係先打日子，30號12月2011年啦。咁當然，如果係平常一啲普通嘅產品呢，你想擺上網，係一啲 common product 係唔會有限期，咁你呢個格呢就可以留空去，就唔使填咯。咁隔離呢個 custom 嘅 item category 呢，就可能俾你分翻類啦。咁你可以打翻佢網上分類係乜嘢呢？佢網上分類係Christmas package 嘅。咁我去做翻個分類啦。咁我哋再過少少睇下。咁呢個叫 Names on Moses Net 啦。咁其實 MNO 都係打翻個 name 你件產品嘅名嘅。咁佢有分啦 ，ENUS 即係你要打英文，ZH-CHT 即係要打繁體中文，ZH-CHS 就係要打簡體啦。咁我打翻啦，我可以跟翻前面 item 嗰個 printed name 嘅，叫做2011 Sunflower 嘅 candle 啦。咁呢個你就可以打翻中文去描述，話翻俾人哋聽呢個係咩名啦。咁而且繁體就係呢邊啦。咁至於 PQR 係打啲咩嘅呢？咁佢又係打翻一個好短嘅 description 啦。咁你可以就照打翻係 Christmas package 嘅 sunflower 蠟燭，咁樣打啦。同樣地，隔離都係打翻繁體同埋簡體。因為我哋嘅網上商店呢，主要有3種語言啦，就係英文同埋繁體同埋簡體中文啦。咁你到打 online description 嘅時候，咁你可以打多啲details 啦，例如打呢個 sunflower 嘅 candle，其實係有呢個嘅百合味道啦。咁你可能覺得，咦，點解頭先呢句嘢咁熟面口嘅？冇錯，就係因為呢頭先嗰一個步驟呢，就係放一啲嘅零售商店去做啦。咁如果你到網上入資料嘅時候呢，咁你就要打呢一個 description 打多一次啦。咁就照入翻繁體同埋簡體。咁喺之前打完呢個嘅 description 之後呢，咁你要打翻啲 remarks。remarks 就係咩呢？頭先我講過嘅退款啦，一啲嘅條款 no refund 啦，呢一啲嘅條款都可以打翻落嚟啦。咁都係照翻英文、繁體同埋簡體。
而最尾呢一個 Y column 呢，咁即係講緊咩呢？佢就係講緊會唔會排喺第一位嘅首位嘅頁面啦。咁如果會呢，你可以打翻個 Y 去分別翻咯。咁嚟到粉橙色呢個區域啦，嗱由 Z 至到 AD 呢，咁呢啲欄位呢係俾你輸入一啲叫做 keywords 或者係 criteria 啦，咁咪俾你做一啲好細微嘅分析嘅。咁呢一 part 呢，我哋稍後都會有啲教學短片可以培訓到大家噶啦。咁我哋再睇下一個 column 啦。咁嚟到 AE 呢個 column 啦，叫 product price group 啦。你喺呢度幫啲產品分咗 price group 之後呢，咁我當 package 啦。咁你去到遲啲有啲教學短片講 price management 嘅時候呢，咁你就會知道呢一個 column 有咩功用噶啦。而後面 purchase price currency 同埋再後少少有個 purchase lead time 同埋 safety stock 嘅欄位啦。咁我就會先講 purchase price currency 啦。咁你就要輸入翻你係用咩貨幣嚟買呢個嘅產品啦。可能我用港幣嘅就港幣啦，或者係用美金嘅，咁你打翻 USD 啦。咁我用個成本係買呢件貨品係幾多呢？我可能用咗8蚊嘅，咁樣輸入翻個銀碼呢。咁稍後喺一啲扣貨嘅功能模組呢，咁佢就會可能幫你計算到其他嘅一啲數據出嚟啦。而 purchase lead time 同埋 safety stock 係有咩幫助嘅呢？咁你呢度入翻你買呢件貨到底要幾多日啦？咁我哋就用幾多日嚟計算嘅。咁我買呢個補充呢個貨或者再買呢個貨，咁我需要3日嘅時間，我就打翻3。咁至於呢度 safety stock 有咩用呢？咁佢個就叫做一個叫安全嘅庫存啦。咁即係話，如果我買貨要3日嘅時間，喺3日裏邊，我究竟大概買到幾多貨，而唔會導致缺貨冇貨賣嘅損失呢？咁我假設，如果我每日可以買到10件嘅，咁我嘅安全庫存就至少要有30件先可以夠我補貨嗰3日嘅銷量啦。咁如果佢一旦到咗個庫存，一旦到咗30件呢，咁我系統會提醒你係時候又要入貨啦。咁樣做嘅話，就可以減少咗因為唔夠貨賣而導致嘅損失啦。其實黃色呢啲位置呢 AH 至 AO 呢啲 column 呢，入翻佢嘅尺寸啦，或者入翻佢嘅重量係幾多啦。咁因為呢啲呢資料都可以幫你計算翻佢嘅郵費大概係幾多嘅。咁我哋可以先入個無重，我計埋個包裝就用 kg 計嘅，咁我打 kg 啦，係 weight unit。咁我無重係幾多啊？無重係1 kg，淨重呢，唔計包裝，我哋0.8 kg 嘅，咁照入翻啦。Item tab 你可以在呢度細分類啦。咁如果唔需要分類嘅話呢，咁你可以直接過嚟呢邊打顏色喎。咁顏色我哋呢個 sunflower 嘅 candle 有咩顏色呢？咁我哋就可能預設咗有橙色 orange 或者係呢個嘅黃色啦。咁我哋喺呢邊就要打翻個 color names orange yellow。咁有冇 size 呢？咁我哋就有分 size 啦，有分細同埋中碼啦。size name 係咩呢？就要打翻 small 同埋 medium 咯。嚟到呢個步驟，咁其實所有欄位基本上有需要嘅呢都已經填好㗎啦。咁我哋就完成咗一行貨品需要入嘅資料啦。當然，如果有啲資料你入得越詳細嘅話，我哋嘅系統幫你做到嘅就會有更加多嘅數據出嚟俾到你啦。